哇，幾錢啊，姐姐呢個炸蝦嘛？49啊！又冧到成座山咁啦，49。新鮮滾熱辣雜蝦飯，哇靚啊！老闆娘炸出嚟呢個新鮮滾熱辣，又係8個，炸雞亦都係46，炸雲吞都係46，炸雞抵食好多。大家好啊！說一聲又入到嚟香港啦，即將開啟我哋香港嘅5.0，我哋係嚟到荃灣葵涌嘅一帶啊。點解今次會由呢一度開始呢？因為我發現之前所收藏嘅好多接地氣嘅美食，都係分佈喺呢一片嘅區域。一次過帶大家探一探，都有啲咩食啦。Let's go！ 今次我哋有個新隊友加入，其實都唔新噶啦，因為之前睇過我哋直播嘅話咧，應該都知道呢個係邊個啦。咁認得啊 ？Let's go！ 純的 I 人啊，這個是緊唔緊張啊？第一次嚟香港。緊張好，過嚟跟住你行。呢個音量我好難收到音嘅。除此之外，今次我哋仲有個失蹤人口回歸2期限定版。2期咁少啫咩？你呢個出席時間最多頂2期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係嚟到德海街，而我哋身後邊呢係呢個賽馬會嘅德華公園啊。今日首先登場嘅第一位選手呢，係荃灣呢一帶嘅，算係人氣選手啦，專門食米線嘅。咁我哋就睇下呢個人氣米線俾到你啲咩驚喜，就係呢個收埋喺角落頭嘅呢個雲貴川風味啊！到啦，4位，唔使搭台啊！今日其實呢，我今日係想搭台啊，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我最中意睇人哋尷尬嘅樣噶啦，蠢嘅 I 人第一次嚟香港搭台，係緊張到咩程度？好似個雙 I 咗。咁呢度嘅菜牌我哋可以睇到佢係分為1味、2味、3味、4味，即係加1個餸、2個餸、3個餸、4個餸，4拼嘅係67蚊，每加1拼就9蚊雞。你使唔使準備下？你唔好一間甩甩咳咳拉入後邊嗰個後巷度。我幫你整。落單啦，佢點先啦？呢個4味，炸醬、魚蛋、豬膶同埋紅腸。咩辣？微辣燈。腩肉、豬腸、雲吞，再加炸醬、酒葱，加酸辣。加埋酸辣湯底。係咪有豆漿啊？我要忌廉。忌廉係咩？我又要忌廉。OK。講個故事我哋第一次合作愉快。第一日上班。魚蛋紅腸。呢一個係咩話？你自己介紹下先得㗎。魚蛋、豬膶、炸醬、紅腸。4拼67。下一位選手。我呢個比較簡單啲啊，腩肉，呢個炸醬，仲有一個睇唔到嘅酸辣，3拼係58。係咪嘅特頭嗬？有睇視頻喎。做功課。呢個雲吞嘅，俾個碗仔好啊！你唔記得幫我走葱啊？哎呀，你北佢得啦，跟住我北過去係嘛？等我哋消滅咗啲葱先啦，陣間北走晒啲葱，啲仲肉碎都不走埋，冇咗9蚊雞陣間。我呢個已經唔係4拼啦，係5拼，因為我係加咗個酸辣湯底，有雲吞、豬大腸、炸醬，而嚟親呢度大家都會加嘅腩肉，俾大家睇下我哋而家後邊先。考驗應該係寫牛嘅時刻到啦，一睇過嚟，3、2、1，食佢。呢種熱騰騰、酸酸辣辣嘅畫面，諗晒冬天嘅時候擺入口啊！試下佢度嘅招牌腩肉，真係可以，佢啲腩肉醃得非常之入味，就係嗰種鹹嘅叉燒，非常之似。佢哋呢個豬大腸，一般香港呢邊嘅豬大腸咧，基本都冇得輸噶啦。俾啲反應先得㗎。其實依家我之前都成日嚟食嘅，食完去隔離打影。到我解放雙手，為你哋食一嚿靚嘅腩肉，呢度嘅腩肉絕對 MVP。誒，對焦。好。雲吞而且咧，我發現佢哋呢度啲食材非常之有講究，調好晒味，醃好晒，整過再加落。係啊，全部都係加工過。腩肉真係 MVP。每樣料嘅份量都好多。係啊，唔係話得2嚿，分量好實在。出嚟雲吞，你講我酸菜肉餡啊！一撈起身，全部都係肉碎。佢個湯底都係佢非常之出彩嘅一個水平，非常之濃郁，酸辣辣。輕輕鬆鬆，只收現金嘅話就香港人埋單。房間拆盲盒時間，我哋睇下800蚊臨近聖誕節呢個偏離香港市中心房間究竟係咩水準嚟？我來了。
比我印象中要更加之大。你係咪本嚟對呢個房間嘅期待值好高？但係我覺得香港800蚊，仲要週末，仲要係臨近聖誕節咧，有呢個房間嘅空間大小，已經係出乎我嘅意料噶啦。鴛鴦雙床房，父子床哦。今次真係好似爸爸帶兒子出來旅遊一樣。呢度洗手台咁神秘嘅，今次呢度坐廁，呢度應該係淋浴間。哇，呢個格局有啲講究啊，非常之舒服，安全感滿滿啊！拉起個窗簾俾你哋感受一下，樓與樓之間嘅距離相當之近。再嚟睇下呢一邊嘅環境。依然都係四處都係俾啲高樓大廈包圍，我以為我哋都住得夠高噶啦，仲唔夠對面高。呢一個酒店嘅地理位置，距離呢個最近嘅地鐵站，好似係葵芳嘅地鐵站，都有成1點幾公里，所以交通方面呢，都唔算話十分之方便，僅供參考，切勿好似我哋今次咁臨急臨忙嘅計劃。大家呢段時間過嚟香港都係要做好計劃，做好攻略。咁就廢話少講，一碗咁簡單嘅米線點會滿足到我哋啊 ？Let's go，Let's go！ 食完個米線之後呢，又點少得香港嘅車仔麵啊？咁我哋而家即將要翻牌一個係收埋喺天橋底隔離嘅一個人氣車仔麵，到啦！好似又係只收現金。咩麵啊？油麵。喺度食攞走啊！喺度食麵筋、雞翼、牛筋、魚皮餃。加多個豆泡咧。係啊。個雞翼好似好正。正啊！喺度。呢個位置完全係為你量身訂做，社恐 VIP 位，唔使驚啊，唔使緊張啊！呢個位置兩耳不聞窗外事，點樣講都冇人理你啊！芝士腸、魷魚、蘿蔔、雞翼、幼麵啊！我呢碗係44，你係44，最後埋單我哋係95、51。咁啊，睇下呢個51蚊嘅豪華版都加咗啲咩？3粒魚皮餃，加咗個豆泡，一定要有吸湯底嘅麵筋，當嘅牛筋，然之後我又見到佢燜到非常之入味嘅雞全翼、油麵。食佢！先嚟個吸咗個豆泡先，中意食辣嘅你哋全部擘大口。對比起豆泡嘅話，更加中意食麵筋。佢呢個麵筋係屬於脆口嘅嗰種麵筋嚟。我已經 feel 到好辣。隻雞翼燜到超腍，隻雞翼真係好正，完全入晒味，一定要試雞翼。有整啖波波腸，波波腸咧真係有芝士，再抹一下。講埋啲麵咧又痛並快樂嘅，點解要講下？我以為你話唔得啦，文案用晒啦。痛啊！等我嚟啊！我自己會買。強者從來不會抱怨環境，再艱辛嘅條件都阻止唔到我同你哋分享香港嘅每一個地道美食。先為你哋食一粒地道魚皮餃，鹹重嘅最愛啊！呢啲食材真係未倉煮過，上次必食嘅雞翼係嘛？燜住到非常之腍啊！已經係。當當嘅牛筋，吸滿光州嘅麵筋，真係唔可以停，一定落嚟會超辣，輕鬆解決江本人。刺激完之後，我哋要續下名啦。有涼茶嘅地方必須有我以後，我要龜苓茶。凍㗎？軟嘅，凍嘅，而你先有。冰火兩重天。幾錢一杯啊？24蚊啊！係要杯羅漢果，呢個羅俾佢10歲咯。嚟，可以飲酒凌晨嘅12點44分，終於可以開啟我哋嘅呢個戰鬥狀態啦，又可以繼續食啦。咁我哋依家去食啲咩呢？我哋酒店樓下嘅前面嘅一個茶餐廳，聽講呢個茶餐廳呢都有好多接地氣嘅美食。感覺我哋今日暴走落嚟嘅一日，好似我一粒飯都冇食過。我一陣間睇下咁夜有冇飯食。我堅持唔食飯，我堅持重口味。今日呢期視頻真係可以見證佢嘅成長。依家講嘢越嚟越大聲啊！出發，零零舍舍開住燈嘅呢個檔口。到啦！咁夜仲咁多人，茶餐廳晚黑12點幾1點仲有咁多人咁熱鬧，好似高峰期咁。前啲可能要頭尾。你點先啊？要個雞扒撈麵，豉油撈嘅，加個太陽蛋頂落。咦，成個香港人咁啊！而家。要無糖嘅。要個華南小鍋
蝦米線、蟹柳、紅腸加腩肉。有冇飯啊？仲有。攞個雜扒飯，黑椒汁啊，多啲汁喎。炸雲吞、炸雞翼、柯華田、凍嘅。啊，幾錢啊，姐姐呢個雜扒飯？49啊！又諗到成座山咁啦，49。新鮮滾熱辣雜扒飯。睇下雜扒有幾雜，個人比較花心。呢個應該係雞扒，睇起身柴啲嗰個應該就係豬腩。午餐肉，哇哦，太陽蛋正，仲有條腸仔，睇嚟都好雜喎。雞扒撈加太陽蛋。雞扒撈豉油撈加太陽蛋配個靚嘅湯。其實我都唔使食你呢個麵嘅呢個硬度，已經係最 fit 嘅狀態。頂落冇糖，隨便要求有糖冇糖都可以。好好，招牌炸雲吞8粒36蚊，凍柯華田，攤住嘅最愛。呢個我唔使睇嘅，凍柯呢老朋友啦。蟹柳紅腸米線腩肉，咦又撈起撈起，佢同我哋今朝食開嘅腩肉唔係好同喎。成嚿腩你都出呢個嘅，成個肚腩嚟喎。晶瑩都狀元米線真係狀元喎，咩都有。狀元我哋可以理解為全家福，肉碎、墨魚丸、豬肉丸、雲吞、牛肉丸、肉卷、蟹柳、豆卜、午餐肉、蘿蔔，茄哩呱啦咩都有。又一餐，食佢。有冇宵夜時間想食飯嘅朋友？邊有可能唔肥啊？咁食飯。以前讀書中午放學嘅味道，門口嗰啲碟頭飯啊，你唔可以話佢好驚豔，但係佢就係一個好熟悉嘅味道。呢個雜扒飯就真係非常之符合我哋呢啲乜嘢都想食一啖嘅人。試下佢嘅炸雲吞先，估唔到佢呢個雲吞係蝦嘅雲吞，完完整整一隻蝦喺裏邊，好平。太滿足啦！哇，正啊！老闆娘炸出嚟呢個新鮮滾熱辣，又係8個，炸雞亦都係46，炸雲吞都係46，炸雞抵食好多，炸得好透啊！呢啲凌晨嘅茶餐廳咧，好溫暖啊，即係好似喺屋企個非常之出色嘅阿姨，佢咩都識整，只要你想食咩，佢就整俾你嗰種感覺。你想食炸雞翼，炸出嚟。炸鮮蝦雲吞，啊，300即係280左右。呢個視頻發出去嘅話呢，可能最後係得3間檔，但係我哋今日試日落嚟，其實我哋係食咗有5間檔啦喎，自己個人係摟咗2間嘅，態度唔係好好，可能佢哋今日唔係好開心吧。我係覺得，如果係態度出現問題嘅話，佢只影響我哋食嘢嘅心情。做得再好食或者再性價比高嘅話呢，服務態度出現問題，我係唔會發呢啲店出嚟，等大家過嚟又俾人鬧多次。今日我都問咗司機啦，呢一帶葵芳同埋荃灣係好多遊客平時準備去迪士尼玩，同埋喺迪士尼玩完嘅人附近揾嘢食嘅一個聚集點。整體落嚟嘅感受就係唔係好順，但係呢可以發得出嚟嘅，我覺得都係味道價錢，同埋都係比較方便嘅喺呢一帶。大家如果平時離開呢一邊玩，又或者準備去迪士尼，你哋可以過嚟試一試我哋今日呢幾間嘅分享。雖然今日係咁，依然對聽日充期待，期待一下聽日。希望在明天啦。係啦，期待一下聽日繼續呈現翻久違又熟悉嘅香港嘅人情味嘅味道俾大家。反正邊度都有呢啲人啊，求其啦。今日嘅分享先喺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